美國同志軍人合法出櫃。美國參議院前日以65-31票大比數通過解除克林頓時代制定唔准軍人公開性取向嘅唔問唔講政策。最開心嘅係一班同志軍人。總統奧巴馬下星期簽署落實後，軍人最快可以喺幾個月後合法出櫃。根據唔問唔講政策，唔可以喺軍中公開性取向，國防部都唔會過問，但同志軍人性取向如果曝光，就會被革走。17年嚟革走超過13500人。空軍少校邁克原本被推薦升中校，但因為俾長官發現佢傳俾同志愛人嘅情信而被革職。女兵博伊德早年獲大學取錄，免費接受空軍後備軍官訓練。02年向上級透露係同志之後，就收到軍方嘅學費單，背負沉重學費，仲被革走。29歲嘅華裔軍人蔡丹，舊年3月喺電視台公開性取向，為咗爭取華府解除唔問唔講禁令，曾經同其他同志軍人將自己鎖喺白宮外面嘅圍欄，先後被捕3次，最終被革除。